大家好啊！又到咗暖暖即心陪你聽故事嘅時間啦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失物博物館》，文圖嚟自瑪麗娜沙耶茲，譯者嚟自葉淑吟。我哋一齊嚟聽下呢個故事係講啲咩㗎啦。我係瑪麗娜，我成日都整唔見嘢㗎。哎呀，瑪麗娜，你做咩成日都心不在焉，丟三落四啊？哎呀，媽媽成日都話我㗎。不過呢，我相信所有唔見咗嘅嘢，都會趁人哋唔覺意嘅時候，靜雞雞咁呢，一支煙咁跑到去某個地方嘅咋。今日呢，我終於揾到佢哋去咗邊啊！佢哋嘅藏身之處，失物博物館啊！哇，睇嚟呢，唔係淨係得我會整唔見啲嘢喎。你睇下呢邊，淨係1981年咋，就有1億5700萬人甩咗頭髮變成禿頭啦。我爸爸就係其中一個啦。佢話呢，甩頭髮好可憐㗎，但係俾人笑更加可憐。失物博物館嘅館藏呢，好豐富㗎，有一系列好正嘅紡織品，例如左腳嘅腳襪啦，又或者係馬面嘅髮圈。佢哋都保存咗一堆俾人整唔見嘅容器，包括世界上最古老嘅水壺。你睇下呢一邊呢，叫做失去內心廳，入邊嘅展覽，哇！如果你大膽肯入去嘅話呢，望到一定會好猛震發癲啊！嗰度呢，有一條96公里長嘅鞋帶，仲有一堆等住你穿線嘅針，同埋讀唔完嘅雜誌創刊號啊！少啲耐性都唔得啊！而最常令人失去耐性嘅就係等待啦。喺呢個等待大廳入邊，你可以試下各種唔同嘅等待，例如喺水果鋪排隊等埋單啦，呆咁坐喺度等啲牙齒跌落嚟啦，又或者每一日倒數等下一個生日嚟臨，或者你都可以試下吹下熱啲湯，等啲湯變凍，食飽之後等食物慢慢消化完再去沖涼。呢度嘅特別展覽非常特別，而家展出嘅係一座失去紅色嘅城市，因為冇咗紅色，所以嗰度冇草莓啦，亦都冇小紅帽，過馬路都唔使停低，因為冇紅燈。小朋友跌倒嘅時候呢，膝頭哥都唔會流血，因為血係紅色嘅。我最鍾意嘅展覽廳呢，就係浪費時間館度。係啊，對大人嚟講，放眼望去呢，一定覺得好得人驚啊！淨係諗已經震啦，甚至有人可能頂唔順，失去時間而覺得好崩潰啊！喺歷史上面呢，亦都有好多人唔見咗佢嘅腦袋啊！有啲人望落就好似腦袋少咗條筋咁，但係就好清楚知道自己做啲咩。4樓展示嘅就係走失咗嘅狗，有啲俾人揾返，有啲仲鎖咗喺超市門口，苦苦等待等佢嘅主人出現。原來我哋唔見咗嘅都真係唔少喎。有人失去咗佢計數嘅能力，唔知道自己幾多歲，亦都唔知道距離聖誕節仲有幾多日。有啲人失去咗視力，
有啲人失去咗節奏感，甚至拋開一切拘束，大大方方咁跳起舞嚟。不過有啲嘢失去咗都好嘅，就好似恐懼啦。有啲嘢又好似永遠都唔應該失去咁，就好似係希望啦。但有啲嘢失去咗，最好就唔好再返嚟啦。就好似戰爭，有陣時失去呢，冇咗一啲嘢，其實係非常嘅痛苦嘅。失去嗰啲嘢可能會讓我哋覺得從此改變咗，就咁永遠迷失咗方向，又或者係我哋將自己都整唔見埋啦。但係唔係所有嘅改變都係唔好嘅，有啲嘢永遠唔會變，有啲嘢永遠都唔會變，就好似太陽每日都會升起咁。唔知道你哋點睇失去呢樣嘢呢？呢本書今日就講完啦，讓我哋一齊走入呢個失物嘅博物館。喺呢個博物館裏面，我哋去學習面對生命入邊有好多嘅不捨同永恆啊！好啦，咁今日陪你聽故事嘅時間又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！拜拜。